大家好啊！首先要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。之前我拍條片咧，就關於一份研究報告，就話懷疑新冠病毒有機會喺實驗室合成。但係咧後尾再睇真啲咧，就似乎嗰張 paper 咧提供嗰啲證據可以有第二啲嘅演繹方法嘅。所以呢張 paper 咧就唔係好能夠作為支持病毒係喺實驗室合成嘅證據啊！錯就要認，打就企定啦。同大家撒個冧先。好，今日我哋講咩咧？我哋今日講下佩洛西嘅老公喎。Nancy Pelosi 個老公咧就話喺屋企就好詭異地同另外一個男人打交，就俾人咧用錘仔打穿咗個頭，就入咗醫院之後咧又話要做手術啦。後尾最新嘅發展咧就話其實係識嘅，就有啲人傳就話即係兩個其實係即係 partner 嚟嘅咁樣，唔知啦。我哋今日咧就睇下佢打穿咗頭骨，究竟呢樣嘢咧就可以有幾嚴重好嘛？頭骨都相當厚嘅，你要打到佢裂咧，都要相當大嘅力量啊！頭骨裂咧嚴唔嚴重咧，就好睇嘅，就佢有幾大嘅風險咧，會傷到個腦啊裏面或者啲附加嗰啲結構嘅。即係嗰個骨裂本身咧，反而相對就唔係話最重要嘅，而係咧因為個骨頭包住啲好重要關乎性命有關嘅結構，就係我哋個腦部啊嘛。所以咧就主要咧就話，如果頭骨裂咗，同一時間咧，我哋覺得對於我哋嘅腦或者中樞神經嘅損害個風險大嘅話咧，咁我哋一定要用最 aggressive 嘅方法咧，就盡快去醫咗佢。頭骨裂咧都分好多種嘅，最常見就係話即係就咁裂開咗一條線咁樣啦。即係等於有陣時嗰啲瓦杯又冇爛喎，佢但係就有條線喺度裂開咗，佢就係裂咗咧，腳頭骨嘅結構又冇影響，佢頭骨嘅結構冇影響咧，自然咧就好少風險會影響到個腦裡面啦。所以咧通常呢啲咧可以唔做手術都得嘅，就有啲時候就都佢自己好觀察住咁就可以咯。另外一啲咧，其實佩洛西個老公應該就係呢類啦。嗰啲咧就係話個頭骨咧就俾個錘仔啊或者啲外物咧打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有一橛咧就凹咗落去嘅。凹咗落去咧，睇佢凹幾多啦。如果凹咗落去咧，就即係凹咗好多嘅話，咁當然佢凹咗落去嗰部分咧，有機會咧就整到個腦啊！譬如話可能即係裡面嗰啲碎骨，嗰啲碎骨咧可能拮到個腦部啊，或者拮到包住腦部嗰啲腦膜啊嗰啲咁嘅結構咧，咁都可以好嚴重嘅。佢拮到嗰啲地方咧就會形成一嚿血塊，嗰嚿血塊咧就會即係好似啲即係咬損條脷咁啊，有個血泡咁樣啦。佢如果積咗一泡血喺裡面嘅話咧，咁佢咧就可以壓住個腦咧，就有機會有生命危險啊！一般咧頭骨裂咧最常見咧就係側邊嗰度係最多嘅，少部分咧就係有啲係即係比較特別啲咧，就係嗰個頭骨嘅下低啊，即係話最底部嗰部分咧就裂開。如果係即係個頭骨個底部裂開咧，譬如有啲人可能即係好高跌落嚟啊，撞到個頭啊咁樣咧，個頭骨個底部裂開咧，頭骨底部咧，因為佢咧就連住譬如話鼻腔啊、耳仔啊嗰啲地方，個腦部或者中樞神經咧有幾塊膜咁包住啊。個膜咧就同個腦部之間咧就有一啲咧就脊髓液嘅。脊髓液係啲清嘅液體咁嘅嘢嚟嘅。嗰啲脊髓液咧就即係喺個膜同埋嗰個腦部中間。如果咧就即係如果頭骨底部裂咗咧，有機會咧就撕裂咗嗰塊膜咧，咁就令到咧嗰啲脊髓液咧就經過鼻啊或者耳仔嗰度流出嚟啊。如果話有啲人高處跌落嚟啊，或者俾啲硬物打到個頭啊，咁懷疑佢個頭骨個底部裂開咗嘅話，如果見到傷者咧就個鼻嗰度有啲清嘅液體流出嚟，或者耳嗰度咧有啲清好似水嘅液體流出嚟咧，通常咧都係裡面咧個腦膜咧撕裂開，令到嗰個脊髓液流出嚟嘅。如果有咁嘅情況，尤其是有情況嚴重嗰啲咧，因為如果呢啲嘅膜撕裂咗嘅話咧，佢流得出啲脊髓液咧，咁外邊啲細菌亦都走得入去啊。通常呢啲情況咧就比較傾向咧就會去譬如話即係做手術去補翻佢，減低佢感染嘅機會啊。因為如果細菌走咗入個腦嗰度，當然可大可小啦。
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就唔係淨係純粹主要嘅重點係睇個頭骨嘅，其實咧主要我哋擔心都係腦部受傷，好似錘仔揼落去咧，咁就係話如果佢凹咗落去咧，其實咧就裡面啲碎骨咧拮到個腦裡面咧，咁啊如果個腦裡面真係受咗傷，裡面有血塊，如果血塊就算你做手術清咗都好啦，有機會咧喺個腦部嗰度留個疤咧，咁如果有個疤喺度咧，佢有陣時咧會發出啲唔正常嘅訊息走出嚟咧，咁就好似嗰啲電咁樣走出嚟，又令到咧個身體咧就不自覺咁抽搐，所以有唔少人咧，如果個腦部受傷嘅話，頭部受傷、腦部受傷之後咧，有機會咧就係個腦裡面留個疤，咁跟住咧就會長期有抽筋嘅現象，需要食一啲抗抽筋嘅藥先得嘅。咁無論如何咧，就都希望佢咧就早日康復啊，冇乜後遺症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咁請你留言、點讚、訂閱，記住咧就撳埋個鐘仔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